入夜之後，紅磡碼頭海面不斷起浪，樹被吹到左搖右擺，但仍然見到唔少市民出嚟散步。擔唔擔心即係個風力好強咁樣？哦，都唔擔心得咁多噶啦。點解？有冇話做啲咩準備？冇啊，冇乜準備噶啦。我諗最強嗰段時間，我或者仲瞓緊覺。我唔走噶啦喺度，我喺度等到凌晨噶啦。我喺度想嘗試感受下。咁會唔會話都驚可能即係有危險啊？驚啊！所以我已經祝福咗全香港人噶啦，藉住而家，希望佢哋身體健康同埋出入平安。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，天文台就預測華加莎會喺星期三早上喺本港南面100公里左右掠過，預料佢嘅颶風區會逐漸接近本港，晚間嘅風力會進一步上升。天文台會考慮喺星期三凌晨1點至3點之間改發9號烈風或暴風風力增強信號。打風重災區杏花邨喺星期二下晝風勢已經增強，湧浪不停拍打岸邊，唔少追風族就到場感受超強颱風華加莎嘅威力。其實今朝係大浪啲嘅，即係跟住上網睇到啲消息就過咗嚟睇一睇咁樣，但係我諗如果再過多陣都會離開咯，安全緊要啲嘅。以前有冇即係可能都其他風球都嚟追過風？有，即係今年幾個風球都有出過去睇下。喺我嘅印象中，8號風球咧係好多風嗰種，但係而家根本上冇乜風，又冇乜雨咁樣，感覺呢個超前部署有啲太前。有冇話諗住留到幾點咧？都係6點鐘之前啦，因為驚港鐵啊嘛，我要翻屋企。我哋嘅記者喺中午亦都去到柴灣嘉業街對開嘅防波堤觀察，當時海面巨浪已經湧現，甚至越過防波堤湧入大廈嘅停車場，場面可以話係驚心動魄啊！點知去到下晝3點幾，有一家4口喺同一個防波堤度觀浪，期間懷疑大浪湧到埋嚟，38歲嘅媽媽同5歲嘅仔被捲入海入面，40歲嘅爸爸情急之下跳海救人，3人獲經過嘅船家救起，之後送院搶救。天文台就話，按照而家嘅預測，華加莎維持超強颱風嘅強度，喺星期三早上最接近珠江口一帶，隨後喺香港以西登陸。到時香港會轉吹東至東南風，冇地形嘅屏障，本港受到嘅風力唔單止唔會減弱，風更加會將海水推向岸邊，造成風暴潮，對香港造成更大嘅影響，大家真係要注意安全啊！